千祈唔好走去搜尋呢個大胃王比賽完嘅排便情況，你一定會後悔啊！我係相信咧，你就係因為睇咗 YouTube 呢個 clickbait 啫，你先會撳入嚟嘅。咁我都無謂賣關子啊！咁根據一個日本女大胃王咧 Angela 佐藤講咧，佢比賽完之後咧會如廁10幾次啊，而且咧佢嘅排便量有機會令到成個馬桶咧阻塞咗啊！唔知大家上 YouTube 咧有冇睇過有啲個 YouTuber 咧係拍呢個大胃王為主嘅咧？佢哋啲片咧往往圍繞住咧，哇好大食啊！點解食咁多嘢又咁瘦啊？特別咧有個 YouTuber 咧就叫做雪兒啊！即係你唔會有個疑問，佢哋食咁多嘢係咪屙好多屎嘅咧？咁雪兒咁靚女又屙咁多屎，咁真係點咧？講真啊，網上好多嘅大胃王 YouTuber 咧，極其量咧係只係比較大食嘅人嚟嘅啫。對於我嚟講啊，參加比賽嗰啲咧不顧一切食嘢嘅人咧，嗰啲先係真正嘅大胃王啊！呢一樣嘢我哋旁人真係好難理解嘅。你喺個比賽唔會見到佢哋好享受食物，而且咧你見到食到咁急、食得咁多咧，一定係傷身㗎。咁既然唔了解啊，不妨聽我講下，睇可唔可以用另一種角度去了解下究竟佢哋做緊啲乜嘢呢？咁當然咧，叫得做運動啊，就一定會係傷身嘅啦，亦都唔需要你旁人嘅目光啊。自己咧亦都可以賦予一啲嘅意義俾佢。喺日本咧，對於大胃王比賽咧，其實係展現出一種不屈不撓嘅毅力、自我嘅訓練同埋對於食物嘅敬意啊！我哋隔離有啲人咧係絕對唔明呢種嘅精神嘅。首先講下啲基本嘅概念啦。當然有啲人天生係大食啲啊，但係大胃王有冇得後天訓練而成嘅呢？答案咧就係有啊，胃部咧係有一個伸縮功能喺度嘅。只要你透過慢慢嘅增大食量咧，你個胃咧隨住呢個訓練咧不停咁樣擴大嘅。咁呢張圖咧就係將大胃王個胃剖析啊，你可以見到啊，一個普通嘅胃咧，其實經過訓練咧就可以擴張到你半個上身咁多啊。咁呢個唔尋常嘅胃擴張咧，就會壓迫周遭嘅器官啊。咁壓周遭嘅器官咧，就會呢個血液嘅供應咧減少啊。咁嗰啲基本嘅胃病啊、胃潰瘍啊、胃酸倒流再流翻入食道啊，造成食道炎啊，都係會有發生嘅。佢哋嘅鍛鍊咧，除咗係胃部擴張之外咧，仲有一種咧，就係要練呢個麻醉自己個痛楚啊！即係胃擴張咧，會令到自己你都會頂住，你都會痛，但係你不停咁樣訓練咧，就會減少你個神經咧都開始麻木咗啦。喺諗下做大胃王之前啊，或者暴飲暴食之前，不妨諗下自身嘅身子咧承唔承受到啦。咁喺講大胃王比賽之前咧，有一個文化咧想同大家簡介一下嘅，就係西方古羅馬時期啊，就有一種文化叫催吐文化。咩意思呢？就喺古羅馬時期，有啲貴族咧就喺個盛宴嗰陣時咧，為咗享受更加多嘅美食啊，佢哋咧就會做一個反芻嘅行為啊，咁啊令到咧自己嘔啦，咁嘔咗之後咧，令到胃部騰出空間，可以食更加多嘅嘢，品嚐更加多嘅食物啊。個情況咧就好似我呢家展現呢張圖咁樣啊，即係個餐桌上邊有食物，一路食嘢。底下個罐咧就俾你反芻嘔翻啲嘢落去，一路食一路嘔。作為現代人啊，呢種景象啊，真係覺得好核突啊！哇，你諗下，一路食一路聽住啲人嘔嗰啲聲，跟住咧嗰啲酸酸縮縮嘅味咧，底下再升翻上嚟。而天主教咧就將呢種行為咧列入暴食嘅一個範疇之中啊！佢哋覺得咧就好似一個地獄嘅景象一樣，一路食嘢一路嘔，你個口啊酸酸縮縮，根本你冇可能去享受嗰樣食物之餘啊，你仲係浪費緊食物啊！雖然天主教啊列為7宗罪之一啊，但係咧呢種嘅行為咧喺上流社會亦都流傳住嘅。除咗貴族啊，當中有啲人又覺得咧，佢哋嘅行為非常之有趣，你暴飲暴食嗰個滑稽嘅場景咧，覺得非常之有觀賞性啊！既然咁有觀賞性，有咩嘢過癮得過喺安全嘅地方去睇一個地獄嘅景象呢？而聰明嘅商人係都諗到一樣嘢啊！
咦，只要啲參賽者唔嘔，你就冇辦法話佢哋浪費食物啦。佢哋唔嘔，即係仲食緊嘢，即係可能佢哋真係咁大食㗎喎。冇錯啦，咁啊衍生出大胃王其中一個落敗嘅條件就係嘔啊！你諗下幾聰明，只要 set 呢個條件咧，又唔怕得罪天主教，又唔覺得浪費食物，咁呢個比賽就可以順利進行啦。時至今日啊，大胃王比賽啊發展其實都幾蓬勃啦。佢哋主要係食翻可以代表自己國家嘅食物啦。美國啊就梗係食翻呢個熱狗水牛城雞翼同埋個 pancake 啦。日本咧就好中意食呢個餃子、拉麵，仲有一啲咁嘅和系洋食啊，即係啲蛋糕啊。泰國你最估唔到就係食船麵啊！咁喺香港啊，曾經都有人攞過一啲大胃王比賽啊，就係炸雞啊、糖水啊，一啲嘅港式扒類嘅。你可能覺得，佢哋經過訓練，只不過鬥大食啫嘛，有咩策略可言啊？其實咧，你睇大胃王比賽嗰陣時咧，不妨睇下佢哋進食嘅方法。其實你睇佢哋嘅食物啊，好大機會係一啲嘅澱粉類同埋肉類所組成啊。碳水化合物啊，即係一啲包啊、麵啊、飯啊。食呢啲嘅食物啊，最驚佢哋就係會吸乾你口部同埋食道嘅水分啊，導致你吞咽困難啊。最慘咧就係棘住咗你喉嚨嗰度啊。所以食呢啲嘅食物咧，你係要不停咁樣飲水啊。咁啊，等呢啲食物濕用咗之後咧，你可以容易啲吞入落個胃嗰度啊。但係你要記住啊，飲水咧一樣雙刃劍嚟啊！你飲太多水咧，個胃嘅體積會不停咁加大咧，係更加容易嘔啊！咁如果食澱粉類嘅食物咧，個重點就係喺補水同埋啲澱粉之間嘅平衡啊。同埋咧，當你比賽食呢一個糖類嘅食物咧，你可能因為血糖急升啊，升糖過急咧，造成呢個碳暈現象啊。咁你碳暈現象咧，就會出現呢一個呆滯滯啊。最慘嘅情況咧，就係比賽之間暈咗啊。而到食一啲嘅蛋白質，即係肉類嘅食物方面咧，基本上一啲肉類嘅食物咧，就好多時都有油分啊，就唔難話吞咽嘅。但係肉類咧，永遠係比碳水類更加難咬碎啊。所以食肉類嘅食物咧，你係要好講求呢個牙力噶。最慘佢哋係鬥快啊嘛，唔係慢慢食啊嘛。咁所以個咬合力咧，同埋呢個嘴部嘅肌耐力咧，亦都係非常之重要啊。睇翻呢個實際例子啊，就好似熱狗比賽咁樣啊，佢哋咧就唔係逐隻熱狗食噶，佢哋係每隻熱狗幾隻熱狗攞條腸出嚟先，一次過食咗啲腸，再將啲包飲水一次過吞落個胃嗰度，再睇呢個水牛城雞翼嘅比賽啊，佢哋呢個技巧就係可唔可以一扯咧，係連條雞翼骨喺個口度一下扯出嚟，咁啊食晒啲肉啊！雞翼嘅比賽咧，就係有人 check 住你食得完唔完整啊！如果你食得唔乾淨，純粹扯咗啲皮又唔食啲肉咧，喺度偷工減料食唔晒成隻雞翼咧，佢有可能會 disqualify 你嘅。pancake 更加唔使講啦，冇蛋白質，純碳水化合物嘅對戰啊！唯一要注意就係補水量同埋呢個碳暈啫。咁當然啊，就會遇到啲複雜嘅情況，就好似一啲日本食物就係拉麵啊。就好似呢張圖咁啊，咁呢個拉麵咧就係二郎系拉麵啊，你可以見到咧就由芽菜、肉同埋麵所組成嘅。咁你可以見到呢個大胃王就推介食咗肉先，之後咧就到麵，最後咧就係食芽菜嘅。佢嘅原因咧就係因為肉係最好食啦，同埋你食咗肉消化先嘅咧就唔會令到血糖急升啦。咁之後就係麵同埋芽菜啦。芽菜咧其實係最難消費，都最易有飽肚感啊。咁所以咧，呢個大胃王咧就搞食麵，最後先係食芽菜嘅。咁你可以話呢個運動咧，中咗啲策略啦，就唔係單純咁樣係咁食，係要動下啲腦筋嘅。講到最後啊，我都係唔了解點解佢哋要咁樣做，亦都唔推薦大家做呢種運動啊。今集完啦。